呢個應該係我人生中俾人讚得最多嘅時刻。一神兩兄弟有你有我，係冇辦法啦，揾食啊嘛。我希望咁多個觀眾都可以了解我哋咯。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 Love you。終於有得有嚟食放題啦！我哋最中意嘅主題啊，喺英國食嘢食放題真係食唔飽，一定要嚟試一試呢個18.99嘅壽司燒肉飯。咁我哋咧就食 lunch 18.99就未計加一嘅。嚟到呢個 Yummy 放飛坐低咗啦，咁啊有一個韓燒爐。呢個分為咧豬牛雞海鮮四大類。咁由於咧 Hugo 唔食牛肉咧，咁我哋今日就集中食其他3種嘅。除咗喺平板上邊可以點到燒肉同埋壽司之外咧，出邊仲會有自助區可以食下小食啊，同埋有啲主食都會有得食嘅。其實呢個都幾好食嘅，呢個係韓式壽司。邊咧就係全部都係豬嚟嘅，下邊呢兩份咧就有同味嘅，咁又有一份油片啦，隔離份咧都係雞嚟嘅，一個就韓式辣醬，一個就係應該係就咁嘅雞。睇到個蝦睇落賣相都唔錯，不過就要個先。咁由大廚 Charles 為大家燒一排波肉翅，個濃啲㗎。大家見到咧，其實我哋隻鑊咧係有少少花嘅。咁我哋頭先都同店員反映過啦，喺度話係全新嘅。係咧，我哋依家燒落去咧，佢呢啲位咧都係蝕咗，所以我都係懷疑佢係有少少污糟，食得唔係嘅。都唔緊要，我哋以身試法，試下睇下 O 唔 O？晏時食先，因為我哋今日係出街嘅緣故，所以就帶咗晏時出嚟一齊去食個紅燒。其實一開始邊個想拍 YouTube 搞咁大盤嘢咧？好似係不如講先，好似無啦啦就係有人話，喂，邊個咁睇唔開？不如拍 YouTube 喎，咁就拍到 YouTube。因為想出名啲、好生意啲，就揾多啲錢。依家生意好差啊！我哋係冇辦法啦，揾食啊嘛，有時可能就係撐緊啲知名度，咁就變相就少咗啲機會咁樣。依家我哋自己拍 YouTube 就令自己曝光率多少少，可能就會有多啲機會啊，多啲嘢做啊。場都易 book 啲啊 book 場可以 book 啲啦，啱唔啱咁講？係啊，因為你都睇下你夠唔夠出名啊嘛，你唔出名咁你係咪你擺去個場？我哋唯有自己講自己啦。咁如果我哋拍完 YouTube 之後知名度高少少，其實咧變相我哋擺檔嘅機會都會多啲嘅，所以呢個都係我哋一個好大嘅目標，希望我哋可以做到。啊！呢個係啱啱燒嗰個豬肉，有咩都唔點咧，其實就嗰啲豬肉片嘅味都冇乜啊。我就試下呢一個天婦羅南瓜先，都好夠脆。呢個韓式粉絲我好推介，個豆角比較濃，雞翼冇脆，不過芽菜唔會太辣。依家睇下咩壽司食先。壽司嚟講咧，即係英國嘅重頭戲啦。因為大家都知道英國你要食到好食嘅壽司咧係極難嘅，即係你超市嗰啲咧完全係唔啱我哋口味。咁見到咧，佢就呢啲基本款啦，三文魚、鱸魚、吞拿魚，呢個係即咗嘅三文魚，同埋呢個熟蝦同呢隻銀標壽司。咁睇佢個啲相咧都唔錯嘅，拖晒尾咁，好似即係飯好細啊，魚肉好大條咁，我哋就即刻嗌嚟睇下佢真定假先。嗱，呢個有兩款三文魚，咁呢一款咧應該就係即咗嘅，但我睇落咧，其實外表咧同呢一款冇即嘅咧，其實係差唔多嘅。呢個吞拿魚咧睇落唔錯，佢唔係嗰啲西瓜嚟，係真拖羅。嗱，呢個熟蝦壽司大家可以睇到理想與現實啦，好似係有少少出入，會唔會好痛咧？我會揀食三文魚多啲，我覺得呢個蝦佢又唔係話好唔新鮮嘅，不過佢唔係好爽脆。呢一個應該係鱸魚嚟嘅，睇落去都幾靚嘅。咁我哋依家就試下燒呢個即係有調味嘅豬啦，睇落去咧就應該係醃得非常之入味嘅。我哋就試下佢嗰個味道。哇！個頭層甩晒咁樣，會唔會有事啊？我哋都其實好難都冇得講嘅。我哋自己最估唔到嘅都係寶儀去自己一個開檔嗰條片咯，係冇諗過會有咁多人去支持同埋鼓勵我。對於票房冠軍有冇啲咩想講？即係估唔到咁多人睇，成5萬人睇。
你下邊嘅每一個留言，基本上我都有睇。呢個應該係我人生中俾人讚得最多嘅時刻，所以真係好多謝各位嘅欣賞。我見大家可能中意睇我開工，咁可能之後仲都會拍多啲呢一啲開工嘅影片。咁啊，一齊睇下寶兒到底平時開工係做咩啊？希望唔會再係自己一個咯。我哋要同大家咁多觀眾申冤嗰日咧，其實雖然嗰日咧嗱，確實朝早咧係甩咗底嘅，因為其實我哋嗰日嘅承諾咧就係朝早咁一齊出去拍片，咁晏晝咧我同阿 Charles 咧就會去第二個 market 嗰度去開第二檔嘅。咁咧，只不過係朝早啊瞓過籠啫。其實咧，我哋晏晝係有去其他 market 做嘢嘅，所以大家唔好再鬧我啦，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！大家見到佢第二彎個飯咧，首先明顯係大嚿咗嘅，而且係唔知點解係異常地黏啊，係黐埋咗一嚿兩彎，係好難分開嘅。咁就同第一彎有少少出入。我哋而家先睇翻呢嚿咧，個顏色咧就明顯有啲唔同嘅，係暗少少。咁呢嚿應該先係即三文魚，同埋咧我哋就嗌咗4嚿，佢哋3嚿咧。如果用一個詞語嚟形容呢個 channel， 我會係搞笑咯，即係唔係講我哋專門拍搞笑片嘅，由呢個 channel 成立，到實行，到拍出嚟嘅片，其實我覺得入邊都係充滿住笑點咯，因為我哋其實都係冇一個好認真嘅 planning 啊，其實都係話喂，不如試下拍片出名啲咁啊，開始咗拍啦，就買啲器材翻嚟拍。當然喺過程入邊其實咧係亦都係出現咗好多搞笑嘅位啊，即係例如有陣時會冇 roll 機啊，收唔到音啊，呢啲我哋亦都係其實冇剪到出嚟，不過係充滿住歡笑咯，呢個過程係最後一點就係我希望我哋呢個頻道係帶到歡樂俾大家啦，即係希望大家睇呢段片嘅時候可以減下壓，開心啲。多謝大家包容我哋呢啲咁搞笑嘅製作。首先 Hugo 就話我哋個 channel 係搞笑啦，但我自己覺得係其實都幾熱血嘅，係因為我哋就係所有嘢都慢中中咁做啊，全部都係撞出嚟。其實有啲似我哋啱啱開鋪頭嗰陣時嗰個狀態。我哋每一次拍住，每一次見到大家嘅 view 數、大家嘅 like、大家嘅支持鼓勵，其實都好 push 到我哋繼續鼓落去。咁其實大家呢份支持嘅心係令我哋非常之有動力。所以我覺得呢個 channel 係唔止我哋3個去做，仲係各位街坊同我哋一齊去 build up 呢個幾塊嘅 YouTube channel。Charles 係剪肉擔當，食親呢啲燒肉咧，最有娛樂性就係睇佢為大家服務。好衰啊！識咗佢咁多年，每一次燒烤打邊爐都係我為大家服務，唔準夾。照得超靚！戰地記者 Hugo 發現咗咧，原來咧係佢有一個本州之湯嘅，佢係一個辣魚子湯，咁佢冇圖嘅，非常神秘。咁我為大家即刻直擊一下，嗌一份睇下咩料先。咁我就為大家試下呢個神秘魚湯先，聞落去又冇咩味，好有韓國嘅 style。咁落去有少少辣，魚味咧就丁點啦，就唔話算太多。大家可以見到啲熟食咧已經 keep 住係上㗎啦，啲肉其實都嚟得好快。不過壽司咧，我哋量完其實佢係嚟得都幾慢，因為我哋燒肉已經係嗌緊第2輪啦。但係其實第一輪有啲壽司咧，其實都係未到嘅。咁炸完依家就冇好嘢啦，依家咧個吞拿魚就變咗西瓜咁樣，爭咗啲喎，第一輪。係咯，真係爭咗啲嘢，估唔到佢真係有分別嘅，原來第2彎真係。呢個 channel 其實最花時間係咩？其實就係剪片，有陣時啲10分鐘、8分鐘嘅片，其實係要剪接超過10幾個鐘，即係或者有陣時甚至更多嘅時間。我自己咧其實想拍下減肥特輯嘅，不過我覺得咧我就我唔諗嘅問題啊，即係可能我係當自己記錄自己咯，即係一個改變嘅過程。我相信都幾得意，不過我而家都係食嘅。我相信咧，佢嗰個願望咧就最難實現嘅，因為我哋咁中意拍自助餐片，佢嗰個減肥咧就應該都問啲㗎啦。不過如果有減肥達人，歡迎喺下邊留言。由於呢個煲咧實在個塗層消耗得太快，咁咧佢好容易燶啊，即係本身個塗層都甩甩地嘅。
咁我就依家叫咁去清一清先。佢啱啱咧就換咗塊新板，咁有樣嘢係幾神奇喎！佢第2 round 咧係換咗塊不鏽鋼板嘅，即係冇塗層喎。因為第1 round 大家睇到係啲易潔塗層。大家覺得拍片嘅時候同平時嘅自己有冇啲咩唔同咧？嗱，我答先，我覺得我冇乜唔同嘅，不過我可能講嘢會正經少少啦。因為平時講嘢咧，如果認識我朋友都知我講嘢比較無聊啲嘅，無厘頭啲嘅。咁如果我拍片嘅時候咧，我就會諗過度過先講。我就冇分別嘅，因為我講嘢好慢咧。你見到我有時都會有加速，即係例如可能而家呢一句説話，我都會不斷加速。我將我大部分講嘢嘅片都加咗1.2。我都係做翻自己嘅，但係大家可能會覺得同點解喺鋪頭嘅抄細嚟咧，係因為做嘢嗰陣時係一個模式，跟然之後玩嗰陣時係另一模式。我都係做翻自己嘅，其實我都唔係好識講大話，所以呢句都唔係大話。咁 House 你嗰邊啲街坊睇完我哋啲片有咩 comment？ 你冇諗過大家都幾中意我哋拍嘅片，大家都好中意睇我哋去拍個食生蠔啊，睇我哋點樣去旅遊啊、買餸啊，係咯。我喺香港我阿媽咧都睇咗幾十次我條片，好彩佢有睇啊！咁你哋會點樣形容我哋嘅觀眾咧？不如你形容先啦。可愛，各位觀眾都係我嘅心肝寶貝。其實我都唔係好識講大話。Love you。我會話我哋嘅觀眾係我哋嘅街坊，因為我哋係做餐車出身啦。咁其實我哋服務嘅範圍就係當地嘅街坊，我哋走過好多英國唔同嘅城市，大家就係即係喺英國度住又好，喺香港度住都好，我都會當每一位觀眾都係街坊咁樣。即係可能我未必可能真係了解晒每咁多個觀眾，但係我希望咁多個觀眾都可以了解我哋咯。即係好似街坊咁樣嘅啫。我會形容觀眾係對我哋係極度支持同包容，因為我哋拍片嘅時候咧，有樣嘢都好驚嘅，就係好驚有好多 haters。我哋睇其他YouTuber 嘅時候咧，都有即係睇佢哋啲留言咧，下邊真係千奇百怪啦。我哋當初都有擔心如果我承唔承受得住啲流言蜚語咁樣咯。不過結果拍到出嚟咧，大家係非常之包容，非常之支持。咁我喺呢度咧都係好多謝大家，即係咁支持我哋頻道啊，咁支持我哋做餐車嘅事業啦。我哋咧亦都唔會辜負大家嘅期望嘅，咁希望有多啲好嘅作品俾大家睇。咁食到尾聲啦，咁亦都係嚟到即係必備嘅評分啦。咁我哋都係同大家傾下味道、服務、價錢。咁如果5分滿分，你哋會俾幾多分？呢間鋪頭咧味道我係會俾4分嘅，佢係一個啱啱好合格嘅水平，我覺得係同香港嘅河和咧係差。咁跟住服務咧我就會俾3分啦，因為咧佢就唔係好及實每一台客咧嗰個截板嘅情況，即係譬如可能我哋啱啱燶晒，我哋要叫佢過嚟，佢先會收咁樣。咁價錢嘅話咧，晏晝嚟講都幾抵食嘅，18.99加1，咁你夾埋都係20零蚊，咁所以都 OK。價錢嘅話，我會俾5分嘅，因為係相當抵食嘅，其實都。輪到我俾分啦，我咧老實講，味道咧我會俾英國嚟講會俾4分嘅，嗰邊1分講下扣咗喺邊先。咁主要係因為佢個出版唔係好穩定，尤其啲壽司咁你可以調到啦。咁我哋依家呢個壽司呢個飯又突然間變翻做華帝，但係我哋頭先嗌第2、3輪嘅時候咧，佢個壽司飯會突然間會好大嚿啊，或者會黐埋晒一齊。至於服務咧，我都係只會俾3分啫，其實冇乜服務嘅呢度。佢所有嘢都係自助啦，碟啊、餐具、水全部都係自助。咁就不過不失，即係唔好當有啲咩特別服務啦。咁最後咧就係價錢我英國嚟講咧，其實20磅有壽司燒肉放題食咧，我會俾4.5分嘅。喺味道方面，我會俾3分嘅。咁佢每一樣肉類雖然選擇唔多，但係每一樣都係做得幾好。醃嘅嗰邊咧，佢每一樣都係醃得係唔錯，全部入味嘅。但係壽司嗰邊咧就流為遜色嘅少少，嗰個質素比較，所以我 total 俾3分佢啦。喺服務方面咧，我都係俾3分嘅。咁樣價錢我覺得18個幾就有少少偏貴，咁我俾2.5咯。咁我哋介紹下個爐啦。咁其實佢啲火力咧就唔算話真係特別強勁嘅。咁如果大家係想好似食自助餐咁係咁食咧，
咁就可能唔係咁適合你啦。我諗大家過到嚟咧，都係啱大家幾個朋友坐埋一齊啊，飲下嘢啊，燒下嘢食，傾下偈咁樣，會比較啱嗰個 flow。嗱，咁我哋 channel 咧第一段片咧就12月頭，咁依家咧就1月頭啦，咁咧就啱啱好1個月啦，咁咧就多謝咁多位街坊嘅支持，多謝你哋一神兩兄弟有你有我。耶！哇，黐線，食得飽唔飽啊？飽到黐線，係黐線，依家路都行唔到，不過非常之滿足。如果大家知道有邊度有啲好食嘅放題自助餐咧，就歡迎喺下邊 comment 俾我哋。如果覺得呢條片好睇咧，就撳個 like， 撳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咁我哋咧之後都會好勤力咁樣出片㗎啦。記得訂閱我哋啊！啊，咁我哋去行街先啦，我哋去拜拜下條片再見。